係邊個嚟㗎？呢個經文嘅主角唔係萬事。當我哋讀佢段經文嘅時候，萬事嚇唔係嘅，經文嘅主角係神，係神。雖然喺呢個經文之前咧，係16節嗰度曾經講過，我哋本來唔識得係點禱告嘅，好奇怪喎嚇！經文喺度即係呢度28節啦嚇，26節嗰時候話我哋本來唔識得係禱告，但係神用説不個聖靈咧，用説不出嘅感動喺我哋心裏邊，與我哋禱告。所以呢件事咧，唔係萬事啊嘅主角係神，讓我哋知道佢係我哋嘅神，佢掌控住。神叫萬事互相效力。神嘅沉默，我哋唔知道神所做嘅每一樣嘢，唔係等於神係缺席嘅，唔係等於神唔喺度。神喺度㗎，神喺我哋當中嘅。所以我知道得救啦，但喺日常嘅生活裏邊，我唔知道嘅細節，弟兄姊妹。所以我唔知道雖然下一步會點行，但我可以肯定有一件事，就係神冇失控。神係叫萬事互相效力嘅，所以我要同你講，神喺嘅沉默唔係佢缺席，神你睇唔到嘅嘢唔係神冇做工，你嘅生命裏邊一切唔係一種意外嚟嘅，而係神嘅手中有個計劃嘅人生。所以呢個第一個真理咧，記得係神記得係一件事，就係神確定呢個應許，萬事發生喺我哋當中，神確定佢係掌管住嘅。第二個真理咧，當我講萬事嘅時候，當然涵蓋咗順利啊、困難啊、你喜歡嘅嘢啊、你抗拒嘅嘢啊，都係萬事。所以萬事有啲嘢係順境，有啲係逆境，但係都係神應許嘅。神係睇大局嘅，我哋自己睇到眼前。呢個互相效力嘅時候係咩意思咧？個萬事所有啲嘢，頭先我話有逆境、順境，我哋喜歡嘅，我哋唔喜歡嘅，都係能夠一齊效力。呢個效力係咩意思咧？我哋中文翻譯嘅時候，其實呢個希臘文咧嘅意思就係 synergy， 即係我哋英文，我哋識英文嘅啦，就 synergism 嚇。synergy 嘅時候協同作用，我咁翻譯啊，效力互相效力嘅協同作用。神喺當中喺度編排，喺度調和。有一樣嘢咧，我相信。睇呢個英文字咧，好多人都唔識係啲咩嘢嚟㗎。其實你哋好熟悉㗎，你個個人屋企啲廚房都有㗎。一個叫做有兩個元素喺度啊。如果你讀過少少化學，你知道啦。Na 個叫鈉，Cl 嗰個叫氯，即係氯氣啊。鈉同氯氣兩樣都好有毒㗎噃。我哋中學嘅時候咧，係做化學，上化學個堂咧，好中意玩呢啲嘢嘅。鈉咧就係 sodium 咧，如果你抌落去個水嗰度咧，哇，個水啊滾起嚟嘅，好似爆炸咁嘅。氯咧，大家都知道，氯咧，如果係喺呢個水裏邊咧，俾到我哋好強嘅一種鹼水嘅味道係嘛？你喺泳池嗰度就知道啊。有 chlorine 啊，係嘛？呢兩樣咧，我哋都食嘅喎，你同我都食嘅喎。點解你又食鈉又食氯嘅咧？嚇，氯氣咧，其實兩樣合埋一齊嘅時候，好神奇嘅，就變咗冇毒咗。所以今日你食麥記咧，你都用好多呢啲 sodium chloride 㗎。你翻去咧，你食飯咧，你煮餸咧。咁啊，好多時候先生同個老婆話唔夠鹹喎，或者太鹹喎，係嘛？呢個就係 sodium chloride。但係呢 sodium chloride 咧係兩種有毒嘅元素，對我哋有毒嘅一種元素組成嘅。
加埋嘅時候係我哋每日所需要嘅。所以聖經裏邊從來都冇話痛苦本身係好嘅，冇啊！聖經從來都冇話痛苦本身係好嘅。聖經裏邊清楚嘅話，神可以使用痛苦喺我哋嘅生命裏邊，好似呢兩樣嘢咁夾埋一齊嘅時候，能夠令到對我哋有益處。冇一滴眼淚咧，神係睇唔到嘅；冇一個傷口，神係用唔到嘅。每樣都係有神嘅意思喺當中。我真正想說嘅係，想諗明白正在喺你嘅生命裏邊所發生嘅一切。佢知道萬事，佢將我哋生活世界上所發生所有一啲事咧，攞埋一齊，交織在一齊，編織埋一個計劃。而喺呢個計劃裏邊咧，係為着你嘅益處，就係為着佢嘅榮耀，為着你嘅益處，為着神嘅榮耀。我哋睇到嘅只不過呢個砌圖裏邊一個片段，但係神係有一個計劃，係一個故事，係對你有益處嘅。我可以舉一個例子啦，一個好出名嘅，我哋知道係約瑟。約瑟佢細個嘅時候，俾佢兄弟出賣，抌落去嗰個枯井裏邊，然後將佢出賣咗去俾埃及人做奴隸。哇，幾慘啊！自己兄弟出賣喎，然後去到埃及嘅時候，好後生就17歲。去到埃及嘅時候，又做人哋嘅奴隸，咁俾一個埃及王嘅軍人咧做奴隸。喺屋企裏邊又俾佢嘅主人嘅老婆誣告，然後打入去監獄裏邊。你諗下係幾凄涼咧？17歲嘅人俾自己弟兄出賣，然後又成為奴隸。咁我哋好多時候睇呢個故事，睇到呢度嘅時候，就覺得啊，佢真係慘啊，係一個失敗悲劇，人生係玩完咗噶啦。又喺監獄裏邊，佢幫助2個監犯同解夢，然後將呢2個監犯裏邊放出去嘅時候，其中一個監犯係處死咗，另外一個係放咗嘅，但係都忘記咗佢，冇報恩啊！咁佢就好凄涼，好凄涼，就喺佢監獄裏邊。所以約瑟一生裏邊咧，我哋以為係玩完咗嘅，好似喺一個藍圖裏邊，我哋睇唔到嘢。但係神咧，放佢喺呢個整個藍圖裏邊咧，每一段都有佢自己嘅位置。最後神用約瑟就救贖咗、救咗整個以色列嘅民族。大家都知道，如果你知道約瑟嘅故事，約瑟後來升為宰相，又拯救咗埃及喺一個饑荒裏邊，有啲人都有得食。由佢自己嘅父母從迦南地嗰度落嚟埃及揾食嘅時候，認到佢嘅弟兄，但係弟兄唔認得佢喎，但係認到佢弟兄。咁佢認到弟兄嘅時候，佢同嗰啲弟兄講咩説話？我一定要報仇。唔係啊，冇啊。佢點講咧？佢話：以前你哋嘅意思係要害我嘅，但係神嘅意思原是好嘅。但要保存許多人嘅性命，成就今日嘅光景。呢句説話咧，就係舊約版嘅羅馬書8章28節啦。就係羅馬書8章28節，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益處。呢個就係舊約版。約瑟佢話：你哋意思係害我㗎。我十幾個兄弟，11個兄弟，但係神嘅意思係要好嘅，保存咗我哋所有人嘅性命。所以呢個係神整個嘅計劃裏邊
雖然佢唔明白，當時唔明白，當時係好慘嘅，以為自己係生命裏邊係玩完咗啦，冇噶啦。但係呢個時候，佢知道其實最終神有自己嘅意思，係互相效力嘅神嘅工作。我再舉一個現代嘅例子啊，有一個年青人，佢嘅名叫做 Bill Fong， 唔係我哋嘅 Billy 啊，呢個 Bill Fong。Bill Fong 咧喺美國，佢打保齡球啊，bowling啊，好一流嘅，好專業嘅打到。佢有一次咧喺呢個比賽裏邊，一個系列嘅比賽啊，我哋當中又唔知識唔識打保齡球嘅人啊？有啲人會識啊，年紀稍微大啲都識嘅。佢有一次比賽嘅時候咧，如果你打到900分咧，就係3局裏邊咧，就完全打到所有嗰啲樽啊、平樽咧，即係個保齡球嘅樽跌咗落去咧，你就完全嘅分。要打3局咧，900分咧，好難打得到嘅，好少有咁樣嘅記錄嘅。呢個Bill Fong咧，佢就打到299啦，差唔多要200幾啦。最後嗰次係十個樽啦，即係290啦嚇。再打多一輪咧，落去咧就300噶啦。所以嗰日咧，佢就出場啦，打啦喺比賽嘅時候，哇！所有啲人就睇住喎，好緊張喎，會唔會打到300分咧？有300分係全世界嘅冠軍，全世界嘅紀錄嚟㗎嘛。咁我話Bill Fong咧，佢就落嚟，好多人喺度睇住，好緊張，靜晒。點知咧，嗰個波打出之後，咁啊，仲有一個樽喺度噗噗噗搖下，唔跌喎，打到299啦，一個樽唔跌啊！嗰個樽唔跌就慘，即係299啦，就破唔到記錄啦。個人冇完美嘅記錄，呢個記錄係擦身而過。Bill Fong嗰時候真係好失望，覺得我咁辛苦打咗咁耐，呢個係你我其實好成功嘅人啊，點解唔得嘅？佢翻到去咧，冇幾耐佢病咗喎，即刻送咗去醫院啊，急救啊！個醫生一檢查咗佢，3條血管裏邊咧已經2條塞咗啦，成100%啊！如果嗰晚咧佢打到300分咧，佢會好開心噶嘛，係咪啊？嗰個哇，我300分啦！個醫生話：你嗰晚如果你打到300分咧，你即刻就會死啦！你即刻會中風啊，心臟病啊！唔知啊，佢唔知嘅。醫生就話：你真係好彩啊！你真係好彩。其實好多時候，我哋喺生命裏邊唔係好彩。神知道我哋，神知道我哋，神喺度掌管住。第三個真理咧，就係神呢個應許嘅對象咧，係有條件嘅，唔係個個人，唔係全世界人，就係萬事互相效力。萬事互相效力咧，係對邊呢啲人有益處咧？第一個愛神嘅人，愛神嘅人係咩意思咧？愛神嘅人就係其實就係我哋信徒嘅標誌嚟嘅。你同我信咗神嘅人，就係愛神嘅人。如果你係基督徒，你就係愛神嘅人。You're God lover， 你係咪啊？你咪愛神嘅人啊？你唔好靜雞雞喺度話我係信咗主啊！我唔知愛唔愛神，唔係噶嘛。我哋係愛神嘅人，同埋按他旨意被召嘅人。聖經裏邊好多應許啦，即係話愛神嘅人有咩益處咧？所以你知道咧，耶和華你嘅神，他是神，係信實嘅神，向愛他咩守約成命嘅人，守約施慈愛，
直到千代。跟住睇落去咧，我哋就知道神為愛他嘅人所預備嘅，就係我哋眼睛未曾看見嘅，耳朵未曾聽見嘅，人心未曾想過。若有人愛神，這人乃是神所知道嘅。所以呢啲都係聖經裏邊嘅説話。忍受試探嘅人係有福嘅，因為佢係經過試驗以後，必得生命嘅冠冕。這是神應許俾那些愛他啲人。你係咪愛他啲人啊？一齊講，我係愛神啲人咁啊！一齊講啊！我哋係愛神啲人。如果有一個人愛神咧，呢個人係神所知道嘅。所以從呢個角度嚟睇咧，我哋愛神係人嘅角度，但係從神嘅角度係神呼召你嘅。如果你今日我喺我當中，我哋未係基督徒嘅，我哋未係將我哋生命交俾耶穌基督嘅，我哋係咪愛神嘅人咧？唔係啊嘛，但係神好溫柔嘅同你講，我要你成為我嘅兒女，我要你成為愛神嘅人。所以呢個就係呼召。所以啊，呢個條件咧，即係話愛神嘅人同埋被呼召嘅人，好似一個硬幣咁嘅兩面，一個銀錢咁兩邊，一邊係愛神嘅人，一係神呼召嘅人。神溫柔嘅同你講，我要你成為佢嘅兒女。聖經裏邊喺約翰福音第1章咁樣嘅話，如果我哋接受耶穌基督嘅話，接待他的就係信他名的人，他就賜權柄俾我哋作佢嘅兒女。呢個係愛神，呢個係呼召嘅人。所以萬事互相效力，係對所有愛神嘅人，係被神所呼召嘅人。第4個真理咧，係萬事能成為益處，係因為神本為善。All things work together for the good。成為好處，成為益處咧，唔係因為我哋好配得，而係神嘅恩典嚟嘅。如果我哋覺得自己係配得嘅話，咁有好多嘅問題，因為唔係我哋嘅善良，因為係神係善良嘅。如果搞錯呢啲咧，我哋有2個危險啊。一個就係遇到苦難嘅時候，就怪自己唔夠好啦；一切順利嘅時候，就以為自己好叻啦、好配得啦，係嘛？但聖經裏邊好清楚話，除咗神之外，冇其他嘢係良善嘅。如果你記得路加福音18章嗰裏邊曾經有一個記載，有一個少年嘅官啊嚟到耶穌嘅面前，問佢良善嘅夫子啊，咁佢問佢一個問題，咁耶穌就反問佢啊。點解你叫我良善呢？除咗神一位之外，冇良善嘅。耶穌其實真係問緊佢：你係唔係承認我係神呢？因為聖經裏邊話冇義人，連一個都冇。呢個羅馬書第3章啲10節，世界上係冇真正嘅一個良善嘅人。所以良善唔係我哋本身嘅，係神嘅良善，叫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我哋得益處。所以弟兄姊妹，唔係我哋配得，而係神嘅施恩喺我哋生命裏邊。所以今日，如果我哋有疾病、身體有軟弱嘅，神嘅恩典叫我哋得醫治，呢個都係神嘅良善。如果我哋今日喺逆境裏邊遇到好多嘅問題，係神嘅良善，叫萬事好多唔好嘅嘢當中咧，能夠叫我哋得益處咧，亦都係神自己嘅良善。所以記住呢4個真理，一個係神係好確信嘅，神掌控嘅。我哋知道神喺我哋當中。第二係乜嘢咧？第2個真理係乜嘢咧？第2個真理咧係神睇大局嘅。
我哋睇到眼前，好似睇個砌圖咁樣，睇到一片。但係神係睇大局嘅。第三個真理係乜嘢咧？就係神嘅應許係有對象嘅，愛神嘅人叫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。第四個真理咧，萬事成為益處咧，係神本身為善。所以聖經講得好清楚嘅，除咗神之外，冇其他嘅良善。我哋喺結論嘅時候，新一年2016年要嚟嘅時候，我哋有3個立志。我講2016係咪？2026年要嚟嘅時候，3個立志。第一個立志咧，我哋要信靠神。我哋要信靠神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我信靠神咧，因為雖然我哋喺呢個地上唔係所有神所做嘅細節，唔係我哋一切都明白嘅，但係因為我認識咗佢，我可以信靠佢，所以我第一樣嘢要立志。第二咧，我哋時常嘅存感恩，感恩咧就改變我哋對世界上嗰種角度。因為神既然喺我哋生命裏邊，令到逆境係轉為逆境裏邊，好多逆境裏邊轉為一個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對我哋有益處嘅，對神嘅榮耀嘅，呢個係需要我哋記錄嚟感恩嘅事。你有冇時常喺度記住神喺你嘅生命裏邊施咗咩恩典咧？有冇記載咧？我哋立志要存着感恩嘅心。第三咧，我立志堅忍堅韌前行。我哋可以跌倒嘅，有時我哋會失望，有時我哋會灰心，但唔好停，唔好停。呢個人咧，你唔會識佢噶啦。但喺歷史裏邊，奧林匹克歷史裏邊記載一個人，呢個係馬拉松運動員嘅一個故事。阿克馬利咧係一位參加奧林匹克嘅馬拉松嘅選手啊。喺1968年嘅時候啊，墨西哥嘅奧運啊，喺馬拉松比賽嘅時候，佢跑到19公里嘅時候，你知道馬拉松跑幾長啊？有冇人知唔知啊？42公里。佢跑到19公里嘅時候咧，俾人哋撞到啊，跌親啊，踩到啊，膝頭哥受傷啊，膊頭又甩咗臼。但係佢拖住個傷痛，由19公里啊跑到最後42公里。等到跑到終點嘅時候咧，佢入場嘅時候，個頒獎早都結束咗啦。全場嘅觀眾咧，重新企起身，為佢拍掌，為佢鼓掌。哇！19公里跑到40公里，佢嗰陣時已經受到好大嘅傷。記者就問佢：哇！點解你咁堅持㗎？咁搏命㗎？佢點答咧？佢話咗一句好震撼人嘅説話：我嘅國家送我由7000英里以外嚟到呢度，唔係叫我開始比賽，而係要我完成比賽。唔係叫我開始比賽，而係要我完全比賽。所以佢係奧林匹克嘅一個紀錄，亦都係直到而家，人哋都所有啲人認為佢係一個偉大嘅最後一名。所以我哋結束嘅時候，我請邀請弟兄姊妹，我哋一齊讀翻頭先嗰段經文，我哋喺度宣告，我哋喺度宣告，宣告乜嘢？我哋曉得萬事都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得處係按住佢旨意被召嘅人。我哋一齊讀好嘛？我哋曉得萬事互相效力，叫愛神嘅人得益處，就係按佢旨意被召嘅人。新年蒙恩。
我哋好多謝啊賴譚牧師為我哋證道。而家係奉獻嘅時間，奉獻係我哋基督徒用愛對上帝嘅回應。但係在座有唔明白奉獻嘅意義，或者喺網上已經做咗奉獻嘅，喺奉獻袋嚟到你面前，你係無需理會嘅。我哋奉獻期間呢，我哋都搶敬拜小組啊。誰像你如此認識我，在我四周前後環繞我，我奔跑，我肚餓，我坐下，我起來，全部你也細察清楚，年月有如閃電飛過，手從未離開過，看春光，看豔陽，看落葉，看冰河，你右手中晝夜扶持着我。我在地上年日，你已經數算過，你心底的意念如海沙那麼。在地極與天涯仍舊看顧着我，這高深的愛可測得透我。迎面最愛雖避不過，但我有主同在能衝破。藏身主蔭下昂然步過，年月有如閃電飛過，但你的手從未離開過。看春光，看豔陽，看落葉，看冰河，你右手中晝夜扶持着我。我在地上年日，你已經數算過，你心底的意念如海沙那麼多。我在地極與天涯仍舊看顧着我，這高深的愛可測得透我。迎面最愛雖避不過，但我有主同在能衝破。有北風，有巨浪，有禍患，有艱難，我藏身主蔭下昂然步過。多謝敬拜小組。
請會眾一同起立，為大家做一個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祈求你讓我哋都懷着感恩嘅心，善度世上嘅日子，讓基督耶穌活現喺我哋嘅生命之中，使我哋生命同樣可以述說同埋見證你嘅作為。求主對我哋新一年嘅應許，我哋要立志信靠你，要立志常存感恩嘅心，要立志堅毅咁樣向前行。有助你一切豐足嘅預備同埋供應，無論開心或者苦痛嘅遭遇，都係主你為咗我哋今世同埋永生嘅益處，幫助我哋靈性上嘅成長，成為主你所喜悅嘅兒女。求主亦都繼續看顧賴塔羅牧師，身心靈都健康，滿有能力去唔同教會嘅正道，傳揚主嘅基督大能大愛。求主亦都保守張醫生喺康復期間，每天都有着主嘅同在，保守佢平安咁樣每一天都度過。求主亦都係保守明年1月份年青人嘅導師 Pastor Daniel 係嘅到來，能夠帶領年青人咁樣去更加認識你，更加了解你嘅真理。我哋甘心樂意咁樣去奉獻，因為我哋都知道都係天父賜俾我哋嘅。求主亦都教導我哋點樣去善用呢啲資源，去將你嘅福音去廣傳，使到萬民都得救。我哋仲有未完全嘅禱告，都喺你教導我哋嘅主禱文裏面。我哋誠心咁樣向你祈求。眾請坐。我而家代表堂會有啲家信報告。我哋每一個主日咧係1點至到1點半咧都有禱告會嘅，叫請大家咧參加同心嘅禱告啦。下主日咧就係聖餐日，請各肢體咧省察心心，恭領主個寶血同埋身體。同埋如果教友有呢個二手嘅家具要賣嘅或者捐贈咧，請聯絡汪牧師。我而家請賴唐牧師為我哋做個祝福祈禱散會。請會眾起立。主，我哋多謝你喺過去1年裏邊，主係我哋生命裏邊點點滴滴都嚟看顧、嚟眷顧我哋，亦都係我哋喺生命裏邊每一樣嘅需要，主你都看顧咗。我哋未來嘅1年裏邊，我哋知道主你亦都係俾我哋有寶貴嘅應許，你要應許與我哋同在，你都應許無論有禍有福，都係主叫我哋一生裏邊可以睇到主你俾我哋所造成嘅益處。我哋多謝你，你俾我哋寶貴嘅應許，亦都係看顧我哋每一個人。願主耶穌基督嘅恩惠、上帝嘅慈愛與聖靈喺我哋心裏邊嘅感動，與我哋眾人同在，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。阿門。靠主
我哋今日嘅主日崇拜結束啦。請大家有時間咧，就係過去嗰邊享用我哋弟兄姊妹準備咗一啲茶點啦。我哋再多一次多謝阿賴唐牧師，我哋好高興嘅咧，佢每一年咧都嚟到我哋教會嘅講道，我哋寄望明年、後年繼續每一年都能夠見到阿賴唐牧師嚟我哋為我哋教會證道。係，thank you 咧。